點解打得咁快嘅？係咪出 cheat 㗎？咁你係咪都想打得咁快呢？係就睇落去啦。大家好，我係 Israel 啊。咁咧喺呢個頻道上面呢，我就會拍一啲關於語言同埋學語言嘅片嘅。咁但係呢，今次呢就有少少唔同，就係想同大家講打字喎。咁我今日就特登嚟到愛丁堡呢，就揾我哋水言狂想 Podcast 嘅主持Samuel啦。Hello， 我係Samuel。咁就同大家講一個我哋嘅興趣啦。咁大家都可能知道我哋呢就比較中意學語言嘅。咁今次我哋係唔係學一隻新嘅語言呢？又算係，又可以話係唔係啦。咁點解呢？因為我哋今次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叫做速記，咁英文叫 stenography 啦。咁係一個以前係寫字，而家係我嚟打字嘅方法嚟嘅。咁佢同一般打字，即係我哋平時用嗰個 QWERTY 鍵盤，有咩分別呢？第一啦，速記同打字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速記咧，佢係用音嚟做單位，而就唔係用字母嚟做單位嘅。而佢嘅目的咧，就係用説話嘅速度去輸入文字，就唔使好似打字咁樣，你硬係會慢過講嘢噶嘛，係嘛？係啊，打字嘅時候，我盡咗力㗎啦，但係都未去到講嘢嘅速度。咁而喺操作方面嘅分別咧，最大分別就係你打字嘅時候咧，你撳一個掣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字源喺個電腦上面啦。咁但係咧，你用速記嘅時候咧，你係一次過撳幾個掣，就好似彈琴彈一個 chord 咁樣。而你每撳一下咧，個電腦就會將你撳嗰幾個掣咧，就轉換成你想要嘅文字啦。咁而嗰啲文字同埋你撳咩掣出乜嘢咧，就可以你自己去加或者去改嘅。咁可能成個概念對於大家嚟講都比較陌生啦。咁到底有乜嘢人係會用速記呢樣嘢嘅咧？如果外國嘅話咧，就通常會喺法庭上面用啦。咁佢就可能攞嚟用嚟記錄啲人講啲乜嘢啦。咁因為法庭好多時即係講嘢都好快啊，同埋一定要好準確咁樣，而去記錄每一個人講嘢嘅。咁第二咧，亦都可以喺譬如你睇電視嘅時候咧，有一啲即時嘅字幕咧，有時都係用速記去打出嚟嘅。係啊，我睇 BBC 成日都見到會有啲字幕逐個字咁彈出嚟，尤其是前排咧，即係女王逝世嘅時候咧，咁我就喺度睇緊live 嘅新聞啦，咁就睇住下面啲字幕咧，多數係會遲咗少少嘅，但係都好快咁樣跟到佢講嘅嘢咁樣彈出嚟咯。係啊，咁呢啲你見到嘅嘢咧，都係速記做出嚟嘅咯。咦，咁啊 Israel， 你又點解會想學速記呢樣嘢咧？啊！其實我哋一般嚟講都好中意學啲唔同嘅技能啦，咁可以刺激下個腦啦。咁而我哋又中意學打字打得快喎。我哋平時都成日練打字嘅，喺學速記之前。咁但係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速記係有好多語言嘅元素喺裏邊嘅。而我哋學速記嘅過程咧，其實就好似學緊一種新嘅語言咁樣咯。係啊，之前咧就我哋睇到一條片咧，就係有一個法庭速記嘅學生，咁佢就去介紹速記呢樣嘢。咁我哋睇到就覺得，咦，好似好得意咁喎！我哋係咪學到嘅咧？但係我又見到佢哋好似有啲好特別嘅儀器，咁所以就唔知係咪一啲好專業嘅嘢，即係普通人學唔學到嘅。仲要喺大學讀㗎嘛？好似係啊，要讀，特登要讀，跟住又要考試啊，呢樣嗰樣咁樣。係啊。咁我哋呢啲凡夫俗子咁樣做到嘅咧。咁但係後來又發現，咦，原來係得嘅喎。於是我哋就好想去到學識呢樣嘢啦。咁如果你聽到呢度都有興趣嘅話咧，咁就記住喺下面撳 like 同埋訂閱同埋撳埋嗰個鐘仔，繼續睇我哋其他嘅速記嘅片啦。咁既然啱啱話要有專業儀器先學到，咁我哋究竟係點樣學嘅咧？我哋就係有呢個，就係呢個啦。咁呢個佢就叫做 The Uni 啦。咁就係一啲好有心嘅速記愛好者整出嚟嘅一個鍵盤啦。咁你見到咧，佢其實都係一啲普通鍵盤嘅掣嚟嘅啫。呢啲係啦，你見到呢啲普通即係機械鍵盤嗰啲掣啦。咁佢係自己焊出嚟。咁就賣俾人咯。係啦，大概半年前左右啦。咁我哋三個水言狂想嘅主持咧，就一齊喺度想學速記啦。於是我哋就一齊買咗呢一個 Uni 翻嚟，唔係賣廣告嘅，係啦，我哋冇贊助嘅。收錢。咁我哋就一齊喺度學咗半年左右啦。咁而家都未去到好快，咁但係都有啲進展嘅。咁大家見到呢一個鍵盤咧，可能第一樣留意到嘅嘢咧，就係上面係冇字嘅，好似無字天書咁樣，係啦，就同平時鍵盤上面嘅晒 A B C D E 咁樣係唔同嘅。咁其次就可能留意到咧，佢個樣咧，個形狀咧，就同我哋平時嗰啲鍵盤就爭好遠嘅，佢淨係得唔知幾多個掣，28個掣嘅啫。咁到底用呢啲掣點樣可以好快咁打到啲字出嚟先？
嗱，咁如果我哋望下英文速記嘅鍵盤嘅話呢，就分咗3大個部分嘅，就分別負責一個音節開頭嘅輔音啦、中間嘅元音同埋臨尾嘅輔音嘅。開頭嘅輔音呢，就喺呢度撳出嚟，咁佢嘅輔音呢，就包括有 S、T、K、P、W、H、R， 呢個就特別鍵嚟嘅，唔詳細講住。咁之後音節中間嘅元音呢，就係用呢4個鍵撳出嚟嘅。呢2個又係特別鍵，呢4個鍵分別就係 A、O、E、U。最後呢，音節結尾嘅輔音就係由呢邊打出嚟嘅，你就會留意到佢啲掣係多啲嘅。咁首先又有個特別鍵，唔詳細講啦。然之後有 F、R、P、B、L、G、T、S、D、Z。的而且確呢，同左邊啲輔音呢係有重疊嘅。而家呢，大家就一齊嚟睇下三苗係點樣用呢啲掣嚟到砌啲詞語出嚟啦。最簡單呢，某啲詞語呢，用本身有嘅掣係已經砌到噶啦。例如 PAT pat、HARD hard。長啲嘅話呢，可能有 WORLD world 同埋 SPORTS sports。但係如果冇獨立嘅音，我哋又點樣打呢？我哋就會用一啲組合嚟表示單一個音嘅，例如音節開頭嘅 B 就係 PW 呢兩個掣，音節尾嘅 N 就係 PB 呢兩個掣，而 I 呢個元音就係下面 EU 兩個掣啦。睇一啲例子，例如 bat、horn、strings。就係咁樣打嘅。去到呢度，你就可能會想問啦，明明大部分嘅英文詞語都唔係單音節嘅喎，咁點樣打啊？其實個軟件呢就好聰明嘅，你連續撳2下呢，佢就會根據預先訂立咗嘅詞庫，將呢2個或者更多嘅音節自動拼埋，變成一個詞語嘅。例如你先撳再撳 rive， 就會出現 arrive。好多時候為咗慳時間，會 skip 咗一個詞語中間比較弱嘅元音嘅。例如你撳 remedy 就會變成 remedy， 或者 camera 就會變成 camera。不過多音節字咁多，點樣先可以打得咁快呢？速記嘅其中一個元素就係 brief 捷徑啦。通常係用一啲特定嘅規則嚟省略某一啲音，而一般都係用嚟打常用字嘅。比較直觀嘅呢，就有 delete 就省略咗開頭嘅元音啦，就當 delete 係一個音節。Surprise 省略咗第一個元音嘅都係，就當做 surprise。Explain 又係省略開頭啦，今次冇咗個 X 就變咗 splain。仲有一啲比較不規則嘅，例如 interesting、continue 同埋 question。咁呢啲詞語係因為非常之常用，所以先特別整咗個捷徑俾佢啦。除此之外，我哋講嘢嘅時候，有某啲詞語，甚至成個短句係經常會配搭一齊用嘅，所以有時一個捷徑可以出晒成句出嚟噶。例如 I have no idea, would like to be able to。而你個人都可能經常用某一啲句子、人名、地址，甚至號碼等等，都可以自定一個捷徑，撳一下打出嚟噶。例如本頻道個名 Rhapsody in Lingo 啦。好歡迎大家嚟到 Buy Me a Coffee 啦，或者上翻撥款嘅嗰個哇，用一般嘅鍵盤打，就算識串都唔知要幾耐先打到出嚟啦。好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基本嘅一啲原則啦。咁如果想詳細咁知道點樣學速記呢樣嘢咧，就可以睇我哋一個好尊敬嘅速記 YouTuber Eric 嘅一啲片啦。咁就應該係咪下邊有啊？下面係我哋擺翻啲拎喺下面先。咁我哋過去呢半年左右呢，其實係點樣學速記呢？咁除咗學啱啱嗰啲基本嘅原則之外呢，其實我覺得成個由0去到可以打到唔知我哋80至100個字，你可以咯，我就未得。係啊，呢個過程我覺得好似學倉頡嘅，即係好多香港人可能識倉頡或者速成啦。咁其實我覺得真係感覺上好似，點解呢？因為個過程就係首先我哋就會學咗啱啱講嗰啲基本原則啦。咁
就好似當初學倉頡嘅時候就喺度學晒每一個掣有邊啲形狀，之後就喺度拆字，然後每一個字就點樣分開佢。咁喺英文速記嚟講呢，就係每一個詞語點拆開佢啦，或者每一個音節啦。咁其次呢，學完之後呢，其實就係咁練咯。咁但係某程度上呢，其實係逐個詞語喺度學嘅，因為每一次學一個新嘅詞語呢，可能我哋就會估到點樣拆啦，但係同時間可能又會有一個更加快捷嘅方法去到打啦，或者又可能又同我哋想象中會有唔同嘅，咁所以就逐個學啦，之後就係咁練，直至到去到最後呢，呢啲就變成晒我哋嘅咩啊肌肉記憶係咪啊？係啦，真係好似彈琴咁嘅其實。咁我哋而家就一啲常用嘅字咧，就可以一諗到個字即刻就會撳到出嚟咯。其實真係好似平時打字，你都係已經唔使點諗噶嘛。其實都係啊，只不過佢係唔同咗嘅打字方法咯。係咯。同埋我練得多之後，我發覺咧，我平時周圍見到啲英文字咧，我會自然開始喺度係啦諗點樣撳佢咯。即係好似我一開始學倉頡嗰陣咧，都係周圍見到啲字咧，都諗下點樣拆咧，我個腦裏邊點樣去拆字咧咁樣。咁學呢個速記都係一樣。直至到後來你熟晒倉頡之後咧，就唔使再諗。唔會再諗咯，開始就會好似唔會再做呢樣嘢咯。但係我哋速記仲未去到嗰個位。我都想呢個速度啊。咁如果去到實質上，咁你要去買一個鍵盤啦，你又要去下載一啲軟件，咁你應該點樣做呢？咁呢樣嘢以前的確係難少少嘅，咁但係而家就開始平民化咗啦，速記呢樣嘢。咁有一啲好有心嘅人呢，就整咗一個叫做 Puffer 嘅一個軟件啦，咁就喺全部嘅電腦都可以用到啦。咁而亦都有一啲好似即係啱啱我呢個 The Uni 嘅呢一個 keyboard 咁樣啦。咁即係其實唔止呢種喎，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一啲速記愛好者整出嚟嘅一啲硬件咯。近嚟係咪有個新嘅？佢好似就嚟買緊新嘅，係啊。係因為一開始講到嗰啲專業嘅速記嘅學習者，好貴啊嗰啲機。嗰啲機好貴啦，同埋嗰啲軟件啦，都係好似有 copyright 咁樣。即係一定要去嗰啲學校度學咯。係啦，如果唔係用唔到。幾千蚊美金嗰啲機好似。幾千蚊美金真係。幾千蚊美金，呢個係100美金。係即係平好多好多。因為佢其實係一個普通嘅鍵盤咯，一個機械鍵盤啫嘛。你即係應該香港都有好多中意玩呢啲機械鍵盤嘅人，咁佢哋買嗰啲其實可能都唔止呢個價錢啦已經。係啩？應該係可以去到好貴㗎呢啲。呢個係你熟啲啊？我都係唔係好識嘅。我完全唔識嘅。咁去到呢條片完之前呢，可能有啲人呢就會有個問題，就係點解要特別用呢一個鍵盤，而唔就咁用一般嘅鍵盤？用呢啲咧？去一次過撳幾個掣咧？咁其實呢樣嘢有幾個問題嘅。咁第一咧就係你見到呢一度呢一個 keyboard 嘅掣咧，佢係唔係打直對齊喎？即係呢度咧佢會歪咗啦，即係呢一行，譬如呢個 O 同呢個 L 咧，佢唔係對齊噶嘛。咁呢個 I 同呢個 K 都唔係對齊啦。咁佢就唔可以好容易咁好似你呢個 keyboard 咁樣一次過用一手撳上下兩個掣。咁呢度就有啲難度啦，咁樣有啲難度。咁第二咧就係呢一個普通嘅 keyboard 咧，佢有太多個掣啊！佢有3行，淨係字母嘅已經有3行啦。咁你嘅手咧就好難去唔知點樣去喐啊！你隻手佢要斷啊，應該唔知點樣咁樣。咁就令到就咁喺一個普通嘅鍵盤上面打呢一啲速記就非常之困難啦。咁但係如果佢有呢個速記鍵盤，佢係 design 俾你一隻手，通常咧淨係顧2個掣嘅啫。咁你一係就呢個，一係就呢個，一係就2個一齊撳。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個分工都好，即係都好舒服嘅。你隻手唔會周圍喐啊，但係普通打字咧，你成日會要走嚟走去，上下咁樣，即係左右都喐好多啊！一隻手負責好多掣，咁但係呢個就簡單好多。咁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要打好似 pop 或者 dad 呢啲咁樣嘅字，咁你點樣打咧？你有重複嘅字母，一個 D， 咁你冇第2個 D 咯喎。咁呢度 P 得一個 O 又得一個，咁你打 pop 啊、poop 啊咁樣，即係呢啲點樣去分咧？即係因為你同時間撳，你冇可能撳2次㗎。已經係好似違反咗速記本身嗰個原則咯。如果你要打幾次嘅話，咁我不如直接打翻個呢個 keyboard 好冇？咁仲有你喺一般嘅鍵盤上面，你撳譬如話 DAB 嘅話，咁其實你同時間撳，你同
撳 BAD 係冇分別嘅喎。咁所以佢分唔到你係想解邊一個咯。咁但係速記鍵盤咧就有分前面嘅聲同埋後邊嘅聲啦，咁所以就好簡單可以分到 bad 同埋 dad 咁樣呢一啲咁樣嘅字咯。咁Samuel，我最後仲有一條問題，就係速記係唔係得英文嘅咧？咁就唔係淨係得英文嘅，咁啊好多語言都可以有速記嘅方法啦。係英文係最多人用啦，最常見啦，係亦都最容易去學啦，最容易有啲資源去學啦。係啦。而現成咧係冇廣東話嘅系統嘅喎。咦？係啊，咁但係咧，我哋就嘗試緊整一個廣東話嘅系統啦，嘗試緊設計當中啦，咁仲有好多難處嘅，因為英文始終同廣東話好唔同啦。係。你唔可以套用英文嗰個邏輯落去廣東話嘅聲啦。咁廣東話你知啊，又有聲調咁，或者有一啲聲母韻母都係唔同嘅。咁就要用第二啲方法去設計啦。咁而家整成點啊？而家就整緊，幫緊你。咁就如果有機會下次整好嘅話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唔知幾時或者喺邊度再有機會可以同Samuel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系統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對語言啊或者學語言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嘅 channel 都仲有好多片可以俾大家去睇下嘅。仲有我哋都有個 podcast 我哋唔講嘅。喂，係喎。係啦，我哋水源狂想咧都擺咗喺呢個 channel 上面嘅，或者可以喺各大平台上面聽到我哋會講好多關於語言同埋語言學嘅嘢嘅。希望大家支持下我哋嘅。好啦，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拜拜。咁而我咧而家都係研發緊我哋啊，我冇瞓，我有冇瞓㗎？我好似我有幫手嘅。